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意頭嘅賀年菜——黃金獅子頭。我呢度係攪碎嘅梅頭肉600克，鹹蛋3隻，我哋淨係要個黃嘅啫。薑1小塊。呢棵菜呢，有人叫旺菜，有人叫大白菜。佢比娃娃菜呢係大少少，我哋要幾盒就夠㗎喇。呢個鹹蛋白咧可以留翻嚟滾湯，或者煮其他嘅菜式。我哋將呢個豬肉調一調味先，俾啲薑米、蠔油1個湯匙、胡椒粉少許。糖1個茶匙，鹽適量。如果想鮮味啲咧，可以俾翻適量嘅生抽，咁但係個鹽咧份量要減少啲，或者咧俾少少鮮菇粉都可以嘅。呢個係生粉嚟嘅，咁我哋可以俾多啲，俾2湯匙，因為佢一陣要將嗰個蛋黃啊全部黏合晒一齊嘅。俾多少少生粉咧，佢就冇咁易鬆散啦。我哋收咗口之後咧，仲要扼佢，等嗰啲肉咧可以包實嗰個鹹蛋黃。我呢個獅子頭咧係大咗少少嘅，呢度600克嘅豬肉咧可以整5至6個都得㗎喇。炸呢個獅子頭之前咧，我哋上一上粉。我哋炸一炸呢個豬肉丸，呢個油溫180度或者200度都冇所謂嘅。炸緊個獅子頭嘅時候咧，我哋喺砂鍋嗰度擺一啲呢個白菜。呢個我哋一燜起上嚟咧，可以令佢清甜啲，同埋冇咁易黐底嘅。炸到呢個獅子頭金黃咧，我哋將佢撈出。我哋將呢個獅子頭擺入砂鍋嗰度。加入薑片，再冚上呢個菜葉，
加入適量嘅滾水，小火煮佢45分鐘。煮緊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輕輕撩一撩個底，驚佢會黐底。